呢隻幾靚喎，但唔知你戴啱唔啱咯？你喺香港配要2000幾蚊喎，呢度唔使1000蚊就攞到。係啊，哇，真係值啦呢次。可以講話係白內障㗎啦。要去香港排期做手術㗎啦。有一隻眼得翻30%視力，一隻眼就得翻70%視力。係啊，Ben 哥咧，佢係喺香港過嚟嘅，好勁嘅香港視光師團隊。今條片仲會有個 giveaway，會送出價值5580蚊嘅小禮品，記得睇到最後啊！歡迎翻嚟米大師嘅 channel，我見到呢個身後嘅背景係咪好熟口面呢？我又嚟到金型達人眼鏡工廠店啦，今次有個特別嘉賓要介紹俾大家，噔噔！今次我帶咗我阿媽嚟配眼鏡啊！之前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咧，我喺呢度配完眼鏡之後覺得超正，而且係勁平啦。上次有睇我哋上一條片嘅話係99蚊就配到我副眼鏡啊嘛，所以咧今次咧就帶咗媽咪過嚟，咁就想同佢做一個 eye check up 啦，即係睇下隻眼咧入邊有冇啲咩問題啦，即係上咗年紀嘅話。雖然佢都好後生，咁上咗年紀嘅話咧，通常都會有咩白內障啊、飛蚊症啊咁樣。同埋咧，其實大家知唔知咧，過咗40歲嘅話咧，其實都好大機會係有老花嘅咯。所以咧，佢而家咧都，你有冇戴老花眼鏡啊？有啊。今日咧就要配副眼鏡咧，係可以滿足晒2個要求啦，就係你可以睇到遠嘢，唔會頭暈，而且咧可以滿足到老花呢個要求。好，大家 let's go。Hello， 又見啦，又見啦。今次已經係第2次嚟金型達人眼鏡工廠店㗎啦，佢哋係位於會展站嘅金鐘環商場，咁都係我哋香港人經常會去嘅地方啦。報關過嚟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講到明係工廠店啦，佢哋嘅眼鏡係好多選擇，而且價錢呢都係好優惠㗎。價錢平雖然緊要啦，但係最重要都係佢哋有專業嘅視光師團隊。你坐好先，一定要好輕鬆嘅，我同你 set 好個位先啊。呢度嘅儀器咧，除咗可以驗眼之外，仲可以驗到你有冇眼疾問題啦，所以今次一定要帶埋媽咪嚟驗一驗佢隻眼啊！嗱，起碼你媽咪咧係冇白內障先，嗱，恭喜你媽咪。同埋個小問題，你唔記得咗帶隻老花望遠嘢咧，就會增加你嘅老花。咁我會建議你配一隻咧就多功能嘅，望遠望近都得嘅，隻眼鏡令到你冇咁疲勞，遠又得，近又得。呢啲叫做漸進，喺呢度配漸進咧就平過香港3倍以上㗎啦，係啦，又有高解像嘅開眼鏡啦、蔡司啦、依視路啦。點解你哋上嚟咧就係平？以前冇㗎，6年前係冇㗎。咁你攞咗代理之後咧就有平，就係成個中國深圳都差唔多價錢㗎啦。我建議你哋揾一間咧好似我哋咁專業嘅，幫你 check 到，同埋咧我哋有香港視光師團隊 support。因為阿 Ben 哥咧佢係喺香港過嚟嘅，好勁嘅香港視光師團隊。睇下書啊，咁如果你係需要即係帶住行路咧，你就配眼鏡度數準咧，其實係好基本嘅。喺金型達人咧，佢哋會根據翻你嘅用眼需求啦，平時嘅用眼習慣係點樣，確保你配到嘅眼鏡咧一定係啱你戴嘅。咁喺等緊媽咪驗眼嘅時候咧，我都冇嘢做，周圍行下驗下眼啦。點知俾我遇到一個客咧，佢竟然驗到佢有白內障喎。我諗大家都好好奇白內障係點樣樣啦。咁 Ben 哥咧就好好俾我影一影。見到嘛？黑色，盡量擘大隻眼啦。都嚴重喎，佢個白內障。好，盡量擘大。呢啲咩？呢啲眼陰毛，呢啲就係白內障啦。都幾嚴重啊！同埋佢左眼得翻個視力降得好低，可以講話係白內障㗎啦。要去香港排期做手術㗎啦。咁樣香港咧比較耐，排2年到啦。如果私家即刻做，大概係2萬幾蚊。咁要做㗎啦，因為佢視力已經降低咗。嗱，呢部機顯示佢大概就得翻有一隻眼得翻30%視力，一隻眼就得翻70%視力。喺呢度除咗可以配眼鏡之外咧，咁即係話呢度啲儀器其實都可以驗到啲眼疾㗎喎。啲儀器咧就係我同佢哋3年前係採購，係絕對係幫到啲香港人嘅。簡單啲講咧，我哋真係有廠商嘅，令到啲眼鏡框、膠架、金屬框係冇毒素嘅。而家咧香港都已經開始有啲皮膚病㗎啦，就係啲眼鏡框啲廢料做出嚟嘅膠料咧，就係戴落塊面嗰度咧，好容易會導致皮膚敏感，再嚴重啲就潰爛㗎啦。咁我哋把關咗，我哋真係有廠嘅，有啲
公司咧得個大字，都嚟我表哥嗰間廠嗰度買眼鏡。嗱、我就係香港30幾年嘅眼科中心持牌人，希望你哋信我哋講嘢啦，就揾一間專業啲嘅。嗱，呢度都有專業嘅視光師，係我哋啲兄弟嚟嘅，起碼有20年以上㗎啦。所以你哋真係為咗自己隻眼，自己決定要揀間好啲㗎啦。唔係好似咁你上嚟諗定平，食完飯配隻眼鏡幾百蚊，然後翻到香港咧兩隻眼咧唔協調，令到導致眼衰退弱視。上次我見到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眼鏡款式啦，咁有好多係韓國進口，媽咪呢啲韓國進口嘅。上次咧係睇啱呢啲款嘅。哦，呢隻幾靚喎！但係唔知你戴啱唔啱啊？呢啲係韓國嘅。好啊，呢阿爹就呢個好唔好啊？嗱，等我介紹下啦，又要講解下啦。190蚊咧，佢就係冇鉛嘅，但係一個問題，戴漸進一定要有呢個葉子。嗱，呢個平還平，係啦，葉子。嗱，首先咧，我會介紹第二隻俾佢。嗱，你等陣，即係一樣係199，就係呢兩個啦。有啲人叫葉子，有啲人叫鼻托。佢可以隨時喐動，同埋高低可以校，同埋角度都好好校。係啦，呢個就係199，有葉子同埋係無鉛鍍鈦金屬。所以咧呢隻唔錯，嗱你睇下，呢隻幾靚啊，幾好睇，放翻低啲先，冇呢個都係199喎。係啊，199喎，係啊，最緊要啱面型。除咗有啲工廠款式啦，同埋韓國進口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好多嘅大牌子嘅，例如 Ray-Ban 啦，仲有香港人呢排好興嘅 Oakley 啦，時尚少少嘅品牌 Coach 啦。呢啲呢就係日本嘅品牌嚟嘅，款式係勁多㗎，你要咩顏色、咩形狀、咩材料呢都可以揾到。呢款咁就係特別啦，佢係用金絲藍紋，望落去係好有時尚感嘅。成熟少少呢都可以揀呢款 Boss 啦。你戴咗我呢個眼鏡呢，轟一聲嘅，滾滾有神。你係好靚嘅，100%視力，個晶體又冇混濁，又冇白內障，你好好咁珍惜隻眼。係而家你好珍惜啦。嗱，阿囡囡冇辦法，因為囡囡咧成日要睇電子零件嘢，佢有幾點，佢反而冇你咁靚添。一陣間我會教佢改善㗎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老闆娘周小姐。係。放心，老闆娘唔貴㗎，我哋全部都係深圳價錢。媽咪咧，依家就揀咗呢一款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，好靚啊！係幾靚喎，有啲 design 係咯。咁佢呢款咧就係299嘅鏡框，咁依家咧就要配個漸進鏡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漸進鏡嘅品牌啦。有進口嘅品牌就係日本開雅啦、德國蔡司啦、法國伊士魯啦。仲有德國嘅勞敦士多啦，仲有Pentax 啦，呢啲都係呢個 Pentax 係日本嘅。因為咧佢初代咧日本開雅係專門係針對亞洲人設計咧，你就會容易適應啲。我就幫你揀翻個中階啲嘅系列咯，咁你就更加容易適應咯。我就幫你揀隻薄身啲嘅啦，中階啲嘅啦，就係呢隻1790。打完個折呢就係626蚊，頭先隻架呢就係299嘅，打完個折頭呢就203蚊，架加埋隻片呢，而家總共就係 total 就係829蚊。如果喺香港配啱啱呢個咁嘅漸進鏡要幾多錢㗎？我哋嘅價錢係香港嘅1/3價錢。喺香港配要2000幾蚊喎，呢度唔使1000蚊就攞到。係啊。哇！真係正啊呢次。因為我哋呢真係有工廠店，所以我哋攞貨嘅渠道呢，絕對係比人哋有優勢嘅。我記得咧上次咧，好似你話喺觀塘有得攞貨嘅喎，呢個鏡如果配完之後係咪啊？我哋觀塘呢有交收點㗎，方便嗰啲人呢好忙啊，又或者啲老人家唔方便上嚟呢，直接可以去我哋觀塘視光顧問跟店嗰度交收，有專人幫你調校嘅，所以你絕對放心。而家咧就用一個人手高度同你校好個三維嘅角度，先嚟點個焦點。普通唔好信啲儀器，一定要用人手。儀器咧就唔識伸兩隻手出嚟同你校嗰個三維嘅角度、斜度、闊度同埋標準度。今次之所以帶埋阿媽嚟呢，都係因為我覺得呢度嘅視光師團隊真係好專業嘅。首先佢哋係香港人啦，識講廣東話，阿媽都聽得明。
然後做完咁多嘅驗眼步驟之後呢，我都以為走得㗎啦，點知仲有最後一個步驟就係人手點瞳，佢會幫你用人手呢 fit 翻個焦點，確保你配出嚟副眼鏡呢係一定啱戴嘅。話說咧，上次咧我都係用呢部機啦，咁做咗個測試之後咧，發現我隻眼咧係有啲白點，咁淨係一隻眼有嘅啫，另一隻眼就冇嘅。咁阿 Ben 哥咧就話我睇得太多電視啊，或者睇得太多電話啦，特別係夜晚黑嘅時候睇，咁佢就話咧可以幫到我做啲唔知咩咧，就可以幫我解決呢個問題。而家咧就馬上試下佢點樣幫我解決先。嗱，個晶體好 hold 住，唔好眨眼住，眨3下，1、2、3，好 hold 住 hold 住。嗱，呢個就係我依家隻眼啦。嗱，可以改善嘅，你比較年輕同埋新陳代謝快，我可以絕對將呢幾點同埋呢啲混濁可以減輕。一陣間我會教你一個心得。嗱，喺呢段片就唔講啦，因為我講咗驚人哋亂咁抄、亂咁用，就害咗個客。我係好有心得，會令到你嗰幾點改善嘅。嗱，而家有一個證據，下次你半個月嚟呢，應該嗰幾點冇咗㗎啦。一陣間我教一教你點做。媽咪好滿意今次嘅體驗啊！同埋咧，佢平時啲眼鏡都係求其配啦，冇乜研究，都唔知有啲咩新嘅技術，所以我都好推介大家咧帶埋屋企人一齊過嚟啦，落馬洲啦或者高鐵站過嚟呢度都係好方便嘅，搞掂晒就可以等通知喺觀塘嗰邊攞貨，帶埋媽咪去附近食埋飯就翻香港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嚟嘅話，就記得喺會展站嘅 E 出口見到金鐘環呢個 logo 咧，就一直向前行，電梯上36樓就到噶啦。臨近復活節金型大人眼鏡，為咗感謝我嘅觀眾支持，將會送出價值5580嘅蔡司高階辨識漸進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區留言，我將會喺4月6號揀選一位留言嘅觀眾，一齊嚟體驗一下金型大人眼鏡嘅技術同埋服務啦。